係啊，我之前有講過，我俾自己80分嘅喺呢個演唱會裏邊，但係就誒其中可能係我唱10000年嘅時候咧，就即係覺得自己可以再做得好啲，喺呢度都扣咗少少分嘅。咁但係就未至於係扣20分嘅呢隻歌。咁其實係好多個位夾埋，我覺得我係好多嘢係可以再做得好啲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咧就我發現咧開 show 係第一場咧都係熱身咁樣嘅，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機會當初係俾我再開多一場，我一定會做得更加好咯。咁所以咧我想為自己平反咧，咁就喺今日呢一個晚宴嗰度咧就會去唱翻10000年啦。咁就會希望係為自己平反到。3年前嘅自己，我會同我會同3年前嘅自己講咧，其實好多時係自己會打沉咗自己先嘅，好多嘢其實我成長咧都係就係咁樣自己打沉咗自己先啦，所以好多嘢係我係一路都有夢想去做，可以去做達到啊咁樣，但係就係自己會覺得自己做唔到先，咁但係其實係一個心態嚟嘅。其實我係只要 set 咗個目標啦，我係可以去做到嘅。咁我亦都係努力係有不斷付出，但係就係個心態真係要唔好。首先話咗你唔得㗎啦，太難㗎啦。你首先要同佢做同自己講咧，就係你唔好諗咁多，你去試咗先啦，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啊，鐘聲家族喺我呢個演唱會裏邊咧，係好多位都有買飛嚟支持。其實佢哋真係好咧。一知道我同輝志開呢個演唱會咧，佢哋都話我哋一定會買飛嚟支持。咁所以今晚咧，我呢個豪巴嘅慶功宴咧，演唱會嘅慶功宴咧，就要請翻呢一班一部分啦，因為即係。其實今日都好多活動啊，大家都唔係一定會嚟到。我請翻一部分嘅有嚟支持我哋演唱會嘅鐘聲朋友去請佢哋食餐飯咯。咁我其實一路都好關注同埋支持大家嘅事業啦。咁亦都大家好有啲咩活動咧，亦都會邀請我去。咁我亦都一定會去嘅。如果我係嗰日係有時間嘅話，咁我今日就既然大家都嚟到，我就一定要同佢哋合唱翻一次啦。因為我好多位都其實係未合唱過。咁亦都譬如歐俊傑啦，今日佢會嚟啦。就自從之前我有一個生日嘅音樂會之後咧，2年前就冇再有機會同佢合唱過，所以就今次同佢合唱會有好大嘅感觸㗎，我覺得係啊。我要同我啲同學講咧，就即係簡單嘅一句多謝，而呢個多謝咧就係嚟自呢段時間。3年幾，佢哋陪伴住我去花好多時間心機去陪住我行呢條路啦。咁大家啦，唔係淨係我，都係有好多好開心，亦都有啲難嘅一啲經歷嚇。咁就睇住我成長啦，咁亦都對我不離不棄，所以亦都支持到我可以去上到紅館。其實真係冇佢哋咧，我都唔會可以有機會上到紅館。我覺得其實佢哋都好大嘅功勞，所以我要真係好衷心多謝佢哋。